嗱，咁啊，自我調節機制失效啦，喺心癮嘅時候出現嘅時候，咁另外咧，佢個人咧個背景都影響到個心癮，佢個社會背景，譬如有啲地方可能飲酒飲得好勁啊，或者係禁酒啊，係感知吸毒機會啊，藥係物供應情況啦，譬如你當藥物當係酒係藥物啦，哇，係通街都有得賣喺啡粉，咁梗係容易啦。係啊啱你有冇戒毒啦？你想戒嗰樣嘢啦，咁當然影響到個人啦。咁個人嘅一啲對於一啲體驗渴望嘅後後設嘅持情感諗法啦，咁每個人有啲差異係啦。係咁同埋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呢個位第煙死九個煙噬嗯咧，就係咧其實個定力，通常咧喺咧未起癮嘅時候，啲定力咧都覺得自己一定搞得掂。咁一心癮嘅應對啦，呢個位一陣間會再講。咪同任何沉咗船之前嘅人都係覺得自己係啊。可以搞得掂。係啊，嗱喺心癮同自我調節機制咧，嗱所以點解話個癮唔係咁容易理，唔係咁容易定咧？因為係自動化嘅。其實咧，佢會咧個喺個專注同埋監測過程啊，喺個推理過程啊，同埋個時間感知嗰度咧，其實咧都會失效。嗯嗱，點為之失效先咧？嗱，專注同埋監控過程，當個心癮起嘅時候咧，係就會特別注意周圍環境嗰啲藥物啊，或者係飲酒啊嗰啲線索噶啦。係而其餘嗰啲活動咧，就冇咁大吸引力，嗯係呢個自動嘅喎。係咁咧，即係佢哋覺得咧，特別譬如喺即係你喺好餓、好肚餓嘅時候，可能個定力再差啲嘅時候咧，係呢種注意力或者監測過程咧，就會咧係更加勁，係一個即係好多時候一個即係有啲人係覺得係非自動嘅，即係自己就會去搞㗎啦。係咁亦都會干擾到咧，即係一啲注意到呢啲變化嘅能力嘅。係咁好多時候咧，研究顯出咧，跟住喺度推理嗰個位啦，就係咧開始咧就係會有個推理嘅偏差，就係一系列嘅咧正向偏差，話吸煙正啲喎，佢話舒服啲喎。譬如舉個例，係呢啲偏差咧就係吸煙咧，我可能個效率高啲喎，食咗兩支煙之後做得快啲喎，即係開始呢啲嘅偏差咧，喺平常佢未有起心癮嘅時候就冇呢啲偏差嘅。係咁個推理就會出現呢啲嘅，特別係如果係高，即係當個人好高峰嘅時候咧，嗯，更加咧覺得咧吸煙或者做呢啲嘢，譬如打機呢啲正面後果會更大。其實係唔覺需要說服咗自己嘅。係啊，自動說服咗自係咯，己啊，自動係應該係要嘅，係啦。係啦，要嘅。即係過程裏邊咧，即係另一個位就係非藥物相關嘅刺激，譬如會唔會有話因為咁樣使多咗錢啊？呢啲價值減弱就唔使諗噶啦。哦，即係開始覺得錢都唔緊要啦。係啦，最緊要搞掂咗先。係啦，OK。係啦。嗱，理論上咧，個人咧 craving 咧，或者你個心癮咧，其實係同我哋好多情緒，譬如好似焦慮啊、抑鬱啊、憤怒一樣，係會由低跟住上去個 peak，跟住你隨着個時間過咧，就會完噶嘛。嗯咁好啦，但係最慘咧就係有個時間感知嘅問題，就係嗯，當我哋有個心癮嘅時候，時間咧似乎會比較平時咧個感覺過得慢。哦，即係好呢難，好煎熬咯，我覺得係啦，個時間。咁即係話咧，如果佢哋覺得唔吸煙咧，已經咧即係覺得呢樣嘢，即係個煙癮咧就只會不斷惡化，即係因為其實個時間個感覺慢咗啊。係咁所以佢哋咧，其實好多時候都講話個人咧，好似咧越嚟越勁，越嚟越勁。係咁其實係後尾依而家即係最近呢10零年嘅一啲研究咧，就發覺咧，其實係原來係根本上個感知力唔同咗，嗯咁所以佢哋會有呢個情況。係，即係個主觀覺得個時間好長，尤係啦，其是唔舒服嗰陣時。係啦，即係理論上我哋唔吸煙個心癮係會消散噶嘛，即係譬如我哋去係啊係啊，去間即係店鋪買嘢，想買跟住行咗一輪之後係可能會降噶嘛，係但係如果你話個心癮嗰個位咧，佢哋呢個感覺係冇嘅，係佢哋會感覺到越嚟越長，咁所以咧就好容易就會頂唔順啦。嗯好啦。咁所以嗰個自動化調節機制咧，個過程係自動化嘅，好多即係呢個自我調節機制，所以亦都係點解話心癮有時咧一上到咁上下咧就好難控制啦，嗯係啦。嗯但係其實呢個位我都想互動 echo 下或者講下啦，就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嗰啲情緒都係類似咁嘅，即係譬如你當控制情緒啦，少少嬲就可能容易控制啦，飲杯水離開個現場啦。
去到一個位，到差唔多 peak 嘅時候，火遮眼就咩都唔理㗎，梗係啦，爆咗先講。係咪啊？其實呢個位都有啲似嘅喎，即係嗯，呢個模式嘅話，其實同我哋好多時候焦慮到明去到極致極致係爆咗啦，咁係。跟住控制唔到啦嗰啲咁，係，哦，其實所以呢個話我覺得好有趣就係，如果你話人係一個好理性嘅動物，咁去到極致嗰時就一啲都唔理性。係啊係啊，一陣間仲有一個佢個 coping 嗰度佢哋做到嘅研究又係咁樣嘅，嗯，應該人係冇我哋想象中咁理性。冇錯。嗱，第二個啦，會影響個人嘅心癮嘅嘢咧，就係嗱社會背景啦，譬如佢個 role model 啦，話我食煙好有型嘅，或者咁我全屋家人都食煙嘅。或者全屋都係食煙嘅，係啦，社會文化嗰個位會影響到宗教儀式啦，係社會背景啦，嗱呢個同頭先個背景有啲嘢啦，嗱另一個位又係真嘅喎，吸毒或者係而家上網打機，其實都係啲社交活動，哦，咁其實都受到環境影響嘅喎。係係嚇，係咁如果你話有一班，譬如特別係配偶或者係 partner，或者係大家啲 friend 一齊打機好啊，你話吸毒好啊，個態度確實會影響到呢樣嘢嗰個心癮啊，或者呢啲係嘢嘅喎。係係啊，即係有時有啲研究仲發現咧，即係如果你群咗一班呢啲人咧，就算你冇再食藥物，你係見到嗰班相關嘅人，譬如即係當你行過嗰邊路過一啲環境，即係佢哋好多時候有啲竇口食嘢噶嘛，行過嗰竇口見到嗰啲人都可能咧會影響到佢哋當咗係一啲藥物嘅線索，開始有啲人起出嚟。嗯咁所以咧，以前真係有試過嘅，有啲人咧，我做嗰區啦，咁啊講真係搬咗去第二區住嘅，哦避避人啊，開咗哦，係啊，咁咪有效啲喎應該係。係有效噶，即係見過有啲個案係 O K 嘅，咁當然佢決心都好大啦。係啦。好啦，感知藥吸毒嘅機會啦，嗱，譬如有啲嘢，有啲地方宗教禁令唔准飲酒嘅，咁你自然啲人都會少啲嘅喎，嗯，係啊，咁即係有冇呢個藥物機會都有影響嘅，啊，係係咁另外啦，就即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個治療佢嗰個人嘅治療動機啦，佢覺得嗰樣嘢正唔正先，嗯需唔需要治療先，咁跟住之後咧，嗰個認知嗰個位咧，都會往往影響到呢啲位嘅。嗯嗱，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個人嗰個位咧，誒、除咗個供應情況咧，就係、有時你預咗會吸食或者會做嗰樣嘢咧，其實都可以引起個心癮，好開心都得㗎喎。嗯，嗱，即係譬如係啲咩咧，就係獎勵係啦，即係譬如舉個例，我做完咗一日好辛苦，跟住去梗係巴度獎勵下自飲杯，己啦，係啦係咪啊？係啦，去巴度飲杯嘢，係咁樣嘅獎勵嘅時候咧，個心癮本身可能係獎勵性嘅喎。係啊，咁所以有時嗰件事就個人變得即係而家講落去咧，就好似有啲更加複雜啦。嗯咁當你預期咧，譬如我做完啲嘢，我要食煙嘅時候咧，見到食煙嘅圖像咧，就會更加開心喎。，OK，咁所以有時咧，佢哋係即係有啲人咧係甚至咧係延長咗呢個即係預備食煙個時間咧，去令到自己開心啊！哎呀，就快有得就快放食咯，煙啦，就快放煙咯，吸下 fresh air 喎，就快或者去巴飲下嘢喎。咁其實係諗到都開心，係係啊。啊，咁又但係呢個係咪策略上嘅使用咧？唔可以話佢係上癮，有啲係策略上嘅使用，係但係有部分就跟住真係佢本身如果已經有癮嘅，呢啲就會亦都會勾起心嘅，哦，係啦，所以好得意嘅啲嘢。好啦，戒毒啦，因為如果嗰個位就好似我 plan 緊我去咁樣咧，好似都係啊，未去到 uncontrollable 啊嘛，即係呢個位好似都好係有意識咁嘅感係，覺。但係去到嗰個位就好似頭先講啦，你去到嗰笪地方嗰啲人就會拱升㗎咯喎，咁係一路升上去嘅時候，去到你真係去到嗰笪地方嘅時候，你係咪真係實際控制得到？就真個係量咧，個量咧嗯就未必啦。嗯好啦，戒毒咯噃，嗱，戒毒咧。其實或者或者講戒戒人啦，斷啦、戒係啦係啦，癮啦，嗱，其實咧就係佢會令到嗰啲人，譬如唔再做嗰啲嘢啦，咁其實係會增加負面情緒喎，係嗯，事實肯定嘅，因為你要放棄一啲即係活動或者藥物嘅感官體驗啊嘛，咁嗰一啲嘢覺得係正噶嘛，係咁亦都會降低咗咧，即係預備譬如以前誒放工去飲飲下嘢嗰啲快樂時刻啦，係咁所以咧。
其實戒癮咧，即係戒毒咧，係真係會影響到個人咧。有啲人會好似頭先咁講，可能會多啲，或者可能會陷入一啲矛盾都可以嘅。嗯嗯好啦，咁另一個位咧就係誒點解會話後設情緒都會有影響嘅咧？嗱，就係有啲人譬如有個心癮啦，食咗啲嘢啦，咁咧係容易即係可以容忍到一啲唔愉快嘅渴望狀態。點解咧？就因為咧，有時咧嗱，有啲人譬如預備去戒毒嘅或者戒癮嘅時候，心引起咪變咗一啲威脅或者弱點啦。係咁佢哋就覺得會係一啲，即係呢個位就變咗諗呢樣嘢係令到心煩意亂而複雜啲啦。咁同埋有時食咗藥之後，可能亦都有啲不快嘅經歷噶嘛，或者你打機啊，跟住之後俾人鬧，或者係真係使多咗好多錢，係咪啊？咁呢啲嘢其實係唯有令到佢哋可能係一啲即係後尾佢個感受咗呢啲後設嘅情感，令到佢對呢個渴望或者個戒癮嘅狀態嘅容忍度咪唔同咗咯。嗯譬如啱啱可能用咗幾粒嘢課金，咁啊跟住忍住先咯，係啊唔咩嘢咯。咁嗱，另一個位咧就係嗰個情緒，究竟嗰個人咧？除咗佢知道佢好似頭先咁講啦，可以咧滿足，即係用一啲藥物啊或者活動去滿足心癮啦。但係其實咧，亦都好睇咧嗰個人嗰陣時啲情緒好脆弱嘅時候，譬如可能個情緒好受壓啦，已經好抑鬱啦，好焦慮嘅時候咧，個人咧亦都可能會增強，嗯令到佢咧覺得咧即係做呢樣嘢合理化，即係譬如我啱啱俾老細鬧完一鑊，嗯我好唔開心，咁我去食支煙。或者我去飲下酒，係咁呢啲位就係嗰個即係嗰個情緒，即係或者係即係受到第二啲嘅事物影響到個情緒狀態開始差嘅時候而影響嘅嘢。同埋佢好想好快可以過渡到嗰係啊，啲唔舒服嗰啲位，係啊，即係每個人都有脆弱噶嘛，或者每個人都俾人鬧嘅時候咧，但係好想用啲嘢去即係過咗嗰啲感覺。冇錯冇錯。所以嗰個位其實係好多啲個人心理啊嗰啲喺係度。好啦喎，咁跟住另外啦就係即係呢個係我哋下一張係啦，張個人因素咯喎。嗱，咁個性譬如好衝動或者容易逃避現實嘅人，可能會相對對於一啲人性嘅嘢會容易啲乜嘢啦，容易舐嘢。賴嘢啦。咁另外咧，多巴胺受體嗰度有啲多態性係咩意思咧？嗱，事實係真係嘅。有啲人咧係頂嗰啲藥物咧係頂得耐好多嘅，哦，有啲人係頂得冇咁耐嘅。係依賴程度啦、情感啦，咁每一個人個即係譬如當唔做嗰樣嘢，當有啲戒斷症狀，個負面情緒變化都不同嘅喎。係咁而有啲人覺得嗱，即係譬如另一個位啦，就除咗頭先脆弱之外啦，缺乏快感，哇，好苦悶啦，嗯其實都可能咧同即係個心癮有關。係好啦，嗱，跟住之後啦，喺平靜嘅時候咧，估計個心癮準唔準確咧？一啲定力嘅估計啦，啊。嗱，當我哋冇心癮或者個心癮未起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唔會意識到個心癮有幾勁嘅喎。我哋傾向咧處於中立嘅時候咧，往往會低估咗喺處於情緒狀態嘅時候，情緒對其未來行為嘅影響。即係咩意思咧？當開始心癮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可能咧就會嚟噶咯喎。嗯呢種嘢咧，佢哋學名叫做 hot to cold empathy gap 啦，咁咧嗯就係同理心嘅差距嘅睇法咧，就係譬如戒煙者啦，咁喺情緒穩定中立嘅情況下咧，佢哋覺得佢戒煙啊咁能力好勁嘅。係其實呢啲我哋其實好多時候平時都有嘅。係咯喂，我冇問題嘅，我頂得順嘅。咁而家坐喺度，唔係喺一個特定嘅場所，係咁梗係頂得順啦，係係嘛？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所以有時佢哋就講緊話，就算嘅煙癮好豐富，長期吸煙者咧都會低估啲煙癮嘅強度啦。何況咧青少年人開始去食煙嘅時候，咁啊成日都有話，誒我玩啲呢啲啫，唔係嗰啲嘢玩我，但係結局就可能點解嗰啲嘢玩你啦，咁嗰個情況咯。咁有啲人即係個睇法咧，就係即係呢個都係重複翻咧，就係當你個相對喺個心癮喺一個唔係好高嘅時候咧，自我禁欲嘅能力係會被誇大。咁而呢種嘢最重要嘅咧，就係其實呢種缺乏洞察嘅情況咧，喺譬如性啊、購物或者好奇心咧，都一樣有出現嘅。嗯咁
即係譬如買嘢，我唔買㗎，咁跟住之後行過就會買，即係呢個位係一啲好得意嘅睇法啦。嗯好啦，咁心癮啊，同埋個對應啊，即係點樣去處理，譬如定力啊，處理個心癮嗰啲嘢啦，嗯係咪？嗱，咁有好多人咧，就係即係個睇法咧，就係其實咧，原來我哋好多時候咧，去容許我哋嘅心癮生起咧，甚至有時我哋冇意識地咧係咁樣做緊嘅喎。咁點解咁講咧？就係話咧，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個問題啊，點解會有啲人會諗到都開心啊？跟住開始會唔會係其實有時個使用者會容許自我調節嘅失敗，而導致到好我可以做嗰樣嘢。係係啊，嗱，點解你會咁講嘅咧？就係即係當我哋一開始缺乏信心，即係一啲當定力啦、決心啊嘅時候，當我就會令到我嘅心癮更容易提升到無法控制嘅水平啦。嗱，理論上，如果我哋同個感官分開，譬如當買嘢咁樣，我離開嗰間即係店鋪，我可以控制到呢啲係啊係貪欲啊，啊啱啊或咩噶嘛。啱啊但係佢哋講緊嘅話咧，而呢個咧，亦都正正就係咧，但係現實上佢哋冇咁做。咁點解咧？就係開頭傳統咧就覺得咧，有呢啲成癮行為，通常就係因為咧，認知啊或者啲 coping skill 唔夠啦，咁啊即係學翻啲嘢咪得學咯，翻啲嘢咪係啦，得咯，係咪啊？即係咁講，咁咪學咗啲嘢，佢咪有啲料可以處理嗰啲嘢咯。咁但係咧。強烈嘅心癮嘅時候咧，其實係會壓到呢啲技能產生，即係出現一啲誤會啊，或者即係唔做嘅。嗱，佢哋發覺咧，睇先前一張有冇先，一陣間再睇一睇先。嗱，一陣間我哋會對比呢兩個嘅。咁咧，傳統上嘅睇法就係、藥物濫用嘅意願啊、原因啦、起咗心癮啦、嗯應對嗯行為結果係使用定唔使用啦。嗯咁係因為咧，我哋嗰個應對瓜咗，咁嗯，跟住之後就明咗咯，用咗咯。係咁好啦喎，但係佢哋發覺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呢啲嘢唔係咁喎，心癮可能係一啲其實只係嗰個人行為係事後嘅解釋。而好大程度上可能係無意識嘅過程嘅結果嚟嘅喎。嗯當一個人決定咗咧，可能係無意識或者有意識咧，放縱自己呢啲人咧，佢哋就會唔會用呢啲用咗個技巧㗎啦？哦啊，呢個反映咧係一個有意嘅失誤，而唔係話咧我唔識嗰啲嘢。嗱，其中佢一個 study 喺90年做咧，就係話有71%嘅人吸煙者咧掌握咗嗰啲對應技巧，嚇但係吸煙嘅時候咧，佢哋從來都冇用呢啲技巧。即係唔係唔識嘅喎，所以頭先講緊咪話冇，即係頭先你咪問嗰個問題啊，佢有意識啊定係冇意識咧？究竟佢係中想咧定唔想咧？其實好視乎佢內心到最後嗰一刻最深嗰個心態。哇！我嚟啦，咁啊跟住咩都唔做，就算有 skill 都唔用啊啦。啊啊！啊，即係佢唔係唔識嗰啲嘢咯，而係啊，係喺嗰個位裏面係即係俾自己忙係用，係啦，係啦，係啦，我都幾得意嘅，我覺得。係啊，幾得意啊！咁佢即係嗱，另一個睇法咧就係嗱，對應好多時候係心癮嘅反應啦，適度嘅心癮咧，反而會提供咗一啲反對應嘅機會。好強烈嘅心癮嘅時候咧，即係佢用呢個新嘅 theory 就講緊咧，又係好似我哋頭先嗰個 curve 咧，嗯，個人係啊，去到係啊，好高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癲咗啦，已經 over 咗個 smile 啦，嗯，就會跟住做。係，如果係喺冇咁勁嘅時候咧，你就會產生一個即係可以用一啲即係招數去處理嘅機會。嗯，咁好多時候咧，即係譬如舉個例啦，就係、當使用意圖開始啦，即係譬如嗰一日可能同人哋嗌交，或者俾老細鬧啦，咁啊跟住之後又想去吸煙飲酒啦。咁咧，其實呢啲開始咧係可以係隨後失誤嘅，即係嘅嘢嚟。奠定基礎。係啊，奠定咗個基礎。嗱，睇下如果嗰陣時嗰個即係可能好興啦，所以咧就導致到 high craving 啦。係啊，咁嘅時候 weak control 啊，將開始頂唔順啦。咁嘅時候咧，心癮咧對應互相亦都會有啲影響，就可能會跟住做啦。嗯
咁佢哋覺得咧，心癮咧，其實咧都好似咧壓力評估咁樣有個三段嘅模型嘅。嗯第一個係初步評估啦，啲損失啊、威脅、傷害啦。第二個評估個就係個壓力源或者對嗯應嗰啲嘢啦。嗯，重新再評估，誒，有乜大不了食支煙、飲住酒、飲下酒，係咁其實冇乜傷害嘅啫。咁如果夾埋一齊，而你嗰陣時嗰個情緒啊，或者個心態係都已經係想要用嗰樣嘢嘅時候。咁就算你識得嗰個方式，可能都會即係或者識得對應嘅方法，可能你都會唔用，咁而跟住去做咯。嗯咁呢個就係應對啦，即係所以其實究竟咧，即係 alternative 就係佢其實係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強烈嘅心癮咧，就伴隨住無力嘅應對啦，係無力感嚟嘅，係啦，冇咁強嗰啲咧，你就可能可以應對到。咁其實呢個都好似 echo 翻我哋之前嗰個 graph 咁啦，其實個 curve 一路上噶嘛，係個 craving。係咁而如果係低啲力冇咁勁嘅時候用咧，即係佢個心有冇咁勁咧，你仲可以搞得掂嘅。嗯，但係如果去到開始好勁嘅時候咧，佢會控制翻嚟你嘅，去控快爭嚟，係啦係啦，係啦係就基本上你就走唔甩，即係去翻一個即係非自動，咁跟住之後就係一連串嘅動作嗰個行為。啊，interesting，咁所以心癮其實唔係講得咁簡單咯，係係，係啊，同埋係你喺有理智嗰陣時，只不過講緊你個癮唔係好大咯，係啊。嚇。當你個癮大嗰陣時候，其實係咩理智都可能會沖散晒你沖啲理，散晒咯，係啦。係啊，咁即係沖散晒啲即係對理智，啲人係咪理性咯？我覺得恰恰嘅，即係去到呢個位。係啊，所以佢即係呢個心癮好核心，即係我哋好多嘢都可以係有類似心癮嘅啊嘢啦，，interesting，啊，但係呢個位好得意，即係呢個係一個 psychological 嘅 嗯 article 嘅 summary 嘅。嗯好啦喎，咁心癮有冇生物學基礎？係有啦，嗱，咁唔阻大家，因為呢啲好複雜嗰啲人體嗰啲結構啦。咁我即係譬如我講少少就係影響至少有 basal ganglia 基底核啊、amygdala 杏仁核啦、prefrontal cortex 啊、皮質啊嗰啲咁樣咧，係有啲腦嘅地方咧，係直接影響到個心癮嗰啲嘢嘅。咁而嗰個位咧，最重要咧就係多巴胺系統 dopamine 啦，同嗯埋即係呢個 CRF 咯，上腺皮質釋放嘅因子啦，同埋一啲 cortical glutamate projection 嗱。咁簡單啲講係咩嘅時候咧，就係、其實喺個人咧，其實都喺反而喺個生理上邊仲簡單啲解釋。當你做緊嗰啲嘢，譬如尋求藥物。啊，食咗嗰啲藥啦，就會增加多巴胺嗰個嗯傳遞。嗯，嗰個傳遞咧，多巴胺傳遞就同即係腦裏邊獎勵嗰樣嘢有機制關嘅，有關啦，係有關嘅。咁咪即係好似獎勵咗你啦，咪咯？咁啊好 high 啦。係咁好啦，第二個部分咯，當食完咯，戒斷咯，咁嚇頭先獎勵嗰啲冇咗啦嘛，嚇咁啊冇咗獎勵，即係係冇咗多巴胺嗰啲嘢啦。咁啊獎勵機制就減少啦。咁咧。當減少嘅時候咧，個大腦就會增加咗一啲壓力系統，好似冇獎咯係啊，喎。咁跟住之後，去到心癮咪去追咯，哦係咪啊？咁你想有個獎勵同埋壓力系統啦，咁持續去慢慢失調咗，就揾啦，就係強迫去揾一啲係啊，即係藥物嗰啲行為啦。咁係佢而佢哋講緊咧嗰個位咧，本來我哋有一啲即係高行動或者 stop 嗰啲 system 嘅。咁你去想要獎勵嗰啲位咧，就活化咗嗰個行動去追啦。咁本來你想停咗呢樣嘢，嗰個 stop 嗰個系統咧就會失效。咁慢慢整下咧，就會咧有啲即係好想要追嗰啲行為啦。即係譬如當打機，話打得好開心，多巴胺出啦，多巴係啊胺出啦，係啊咁跟住唔打咯喎，跟住冇晒多巴胺啦，係啊就好苦悶咯係啊，喎。咁又追翻啦，係啦，長遠如果長期咁樣咧，開始系統失衡咧，就會成日都想追啦。係咁呢個反而係心癮裏邊嗰個位啦。